大家好，而家會同大家介紹翻最新嘅 TCL 版本。我哋先撳入技術指標，然後喺僅限邀請嗰度挑選翻 TCL。跟住我哋會見到畫面之中顯示咗三樣嘢。第一樣嘢就係黃色呢一條移動平均線，呢一條係50天線。第二樣嘢我哋會見到個藍色標籤係寫住50 SMA， 即係反映翻落到50 SMA 嘅時候開始有回升嘅情況。跟住我哋見到旁邊會括住咗 VDU 係反映喺呢個調整嘅過程之中成交量係縮減。然後我哋會見到一個 warning 係比對翻最近期嘅一個浪頂，如果係低過最近期一個浪頂就會顯示翻 warning。然後最後呢度會見到有個黃色嘅 forming 10 SMA， 即係話俾你聽呢度大概係10天線嘅時候開始有回升嘅情況。而 VDU 剛才提及啦，就係喺調整嘅過程之中成交量咧係有一個咧回落嘅情況出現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哋咧可以咧顯示更多嘅標籤嘅。我哋喺設定呢度撳入去，我哋可以選擇顯示全部嘅 warning。撳咗之後，你會見到好多個 warning 都係出咗嚟噶啦。又或者我哋可以選擇顯示幾多個都得。咁我哋先剔走咗顯示全部，然後再揀翻我哋所需嘅數量，例如3個，咁你就會見到顯示3個啦。同樣地，如果我哋想顯示更多嘅SMA 嘅標籤，我哋可以咧係選擇翻我哋所需嘅數量，咁就會見到有3個啦。咁你會見住咧佢側邊咧括住係 VDU， 即係呢個咧係會考慮埋嗰個成交量嘅變化嘅。如果你係唔需要用呢一個嘅功能，你可以剔走佢。咁你會見到咧喺其他嘅地方會顯示到相關嘅 SMA 標籤㗎。好啦，咁大家咧，如果咧係希望咧用翻剛才 VDU 嗰個功能咧，只要剔翻下就可以啦。咁假如呢度大家調整過一啲設定之後，想返回翻原廠嘅設定，只要喺左下角撳入去重設，咁一切就會返回翻完整最初嘅設定啦。